喂，有乜好介紹啊？你想點先？我想投資咯。喂，我仲想搵工喎。係喎，我都想創業喎。其實我想八下嗰行究竟搞啲乜鬼啊？你想知啊？聽我哋嘅財經通絡咪得咯。Hello， 各位聽眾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 You On Live 嘅節目財經通絡。咁主持仍然係我小鬼啦，我嘅拍檔家寶同埋洪麗嘅。Hello。嗱，咁財經通絡呢就會經常同你哋分享一啲唔同嘅投資或者理財嘅心得同埋方法啦，亦都會邀請唔同嘅專業嘉賓上嚟呢，傾下社會上面各行各業嘅投資啊、就業啊、經營嘅情況啊，亦都會經常會講一啲呢經濟民生同金錢相關嘅話題嘅。嗱，咁我哋今集呢就一年啦開始咗啦，咁我哋有啲咩新嘅話題呢？同聽眾分享。喂，哎呀，真係啊！我琴日咧唔知點樣發夢啊，發夢發到一個八字啊，真係！我哋財經通絡發夢俾一個八字，八字代表咩咧？哇，真係紅利，咁點搞啊？紅利，你覺得八字代表咩咧？梗係發啦。係咯，但係我哋咁樣諗唔得噶，我一定要揾啲專家上嚟剖析下喎。小鬼，有冇啲專家上嚟剖析下一下？梗係有啦。我哋今集咧就邀請咗一位就專家上嚟啦。咁係阿 Simon 師傅，你好。係，你好，大家好。係啊，咁 Simon 師傅咧係一個占卜師。咁其實咧有聽開我哋財經通絡嘅聽眾朋友咧，其實都會認識噶啦吓。咁同我哋分享過唔少有趣嘅話題嘅。咁我哋今集咧就會講一講啦。因為咧我頭先喺咪前咧就同阿 Simon 傾嘅時候咧，就知道有好多嘢，佢原來有啲數字嘅嘢咧，又同嗰個占卜啊研究咧係好有關係嘅。但係嗰樣嘢好特別，我聽都未聽過嘅。係咯。咁我哋不如入正題咯。係咯，Simon，係上次嚟講，你無奇不有嗰集講得好精彩喎，啲聽眾朋友都 email 俾我。係啊，咁開心咁咪好咯。首先恭喜你先，多謝。你新張啊，即係開鋪頭喎，真係。新張啊，1月2號咯。哦，上次上去你嗰度真係好鬼的色喎，間鋪頭好靚喎，美輪美奐喎，裝修得 OK 啦，即係呢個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咯，真係啊！飲到我醉醺醺添啊，真係啊，幾乎唔想走添啊，真係。哦，多啲嚟坐咯。係真係啊！不過話時話，真係頭先咧就講到數字方面啦，數字遊戲啊，林子祥有首歌啊，零零啊，好得意啊嗰首歌真係。我睇到咧就數字啊，即係宏觀啲嚟講，數字點解咁緊要咧？頭先我講過財經通絡咧，如果諗到一個八字就發達啦咁樣，咁如果喺呢個成個宏觀經濟或者成個整體嚟講係有啲咩啟示呢？可唔可以同我哋聽眾朋友分享啊？真係啊，咁緊要嘅吓。哦，咁我略略講一講啦。咁其實數字本身，即係以前啲人都知啦，數字都好多年歷史嘅啫，啲人用數字用咗。咁以前啲數學家啊，佢哋都係哲學家嚟嘅，佢哋就會覺得啊，呢個世界呢，其實可以用數字解釋晒嘅。呢個世界嘅秩序亦都係數字嗰個本身嘅規律嘅演變呢，係可以代表到嘅。咁即係話，如果我哋可以捕捉得到個數字，或者我哋可以將而家個狀況理解成為數字嘅話呢，我哋就可以不斷捕捉緊個時機，或者不斷理解緊自己而家同埋未來會發生啲乜嘢事咯。咁所以佢哋就會覺得去透過數字啊，去理解呢個世界咯。係，因為咧，你上次講嗰集咧，或者講咗一兩集咧，好鬼精彩，係關於咩咧？幫人哋增運噶嘛。因為你無私嘅工作嚟講咧，例如有啲人又唔夠精神嘅時間，可以提升佢精神啊嘛。例如有啲人嘅事業方面咧，好似好失意嘅時間咧，幫助佢鬥心啊嘛。冇錯。有例如嚟講，佢哋嘅寫字樓擺設啊，甚至乎嗰風水喺西洋嘅風水裏邊咧，係信息一啲咧，你幫佢咧係能夠咧開揚一啲啊。咁甚至乎嚟講，個人種種嘅事業啊，或者財運啊，或者愛情咧，幫佢用一啲技術上去提升啊嘛。咁今次我問你個數字咧，就好似好圓咁喎，聽到紅利都好似眼仔碌碌咁喎。不如又話紅利去問問好喎，真係啊，真係。好奇怪喎，點解數字咁神秘咧？數字點解咁神秘啊？揭開個面紗，係咯，揭開個面紗好啦，等我去揭開個數字嘅神秘面紗啦。咁之前咪講到話增運嗰啲嘢嘅，係咯。咁其實本身佢哋都可以用數字去理解嘅，因為每一樣嘅相輔相成啦，都可以話係數字同數字之間互相配搭，你即係可以用數字係計出嚟嘅，係有得計啊，有一計，甚至乎你話唔單止講緊喺個 office 啊，或者你屋企可以計，甚至乎係講緊世界嘅趨勢都可以計到。不如咁樣啦。咁如果2011年、2011、
啊點樣計咧？有冇計過咧？真係真係突然間考下阿無師先，阿 Simon 先嚇，有冇計過啊？你本身嚟講，其實都有嘅，因為始終已經呢一年都開始咗啦。呢一年之前我都已經計一計，睇下自己未來一年應該點樣準備。同我哋啲聽眾朋友分享下。好，冇問題。係啦咁其實2011年啦，咁我哋會係視佢係一個叫做數字上嚟講，我哋視佢做4號數嘅。咁4號數係代表乜嘢呢？係佢係一個4號啊，我哋會覺得係一個好穩定嘅數字。係如果你從幾何嘅角度嚟講呢，4係一個正方形啦，或者長方形啦。咁嗱，好簡單，我哋用嘅所有嘢，台啊、凳啊，都係4隻腳，或者一個建築物，我哋最盡可能係四四方方，要係咁先覺得靚，咁先覺得係叫做四平八穩。四平八穩係啦。咁所以4呢個數字啦，佢本身呢就係一個好穩定啊、好鞏固嘅數字嚟嘅。哦，但係我自己老人家睇翻。阿紅，你覺唔覺得個4字好似好邪咁樣咧？有啲人話好不祥喎，譬如逢親啲起親啲樓都唔要4樓啊、14樓啊，小鬼好似要死下咁樣24樓啊，4字都未必嘅。我哋城中有個富豪都係用4字行頭嘅。真係啊，咁啊真係由阿 Simon 去解讀好啲喎。其實中國人會覺得4呢個數字係不祥，係最主要係個諧音嘅問題，就覺得4同死呢個字就比較接近啲，就好似唔係咁中意。但係西方本身啊，佢個發音唔係4噶嘛，咁佢嗰個即使係佢哋嘅發音上唔係4啦，咁佢哋就會覺得即係唔會將佢視為死嘅，甚至乎佢哋覺得每個數字本身啦都有好同唔好嘅一面咯。咁樣嘅。即係如果咁講來講去呢，不如我哋入翻正題啊！咁2011年已計咗出嚟講，整體係點樣呢 Simon？ 不過咁樣會唔會係因為時間關係呢？都係啊！我哋原來又要去聽一聽歌先啊！咁我哋睇翻嚟呢，先同大家講個2011年個大勢係點樣。